咁嗰陣時我一個人一支咪咁啊上去襯啦。你話驚唔驚啦？都幾驚嘅。咁所以我揾咗幾個咧，睇落咧都唔會聽得我朋友一齊去做啦嚇。咁如果你睇就係阿 Twins 嗰啲都係兩個人先上到台嘅啫，成日走音係咪先？即係阿 Gary 話我成日講唔係走音係特色嚟㗎。咁啊，嬌同阿 Sa 邊個唱多啲？應該係阿嬌啦嚇。咁佢點樣咧？有人唱歌就會話唱到入城大也走音，預計之中。咁其實好尷尬㗎嘛。但係呢個時候唔緊要，阿 Sa 出嚟啦，已經係有走音啦。然後佢會繼續唱緊佢，然後我越唱越激動，走音的感覺怎形容？初次難忘就都幾自然心動。即係尷尬呢啲嘢自己消化啫，鬧人咁冇所謂啦。最慘係你 book 咗個場冇人嘅，咁咪真係下笑聲啦，空凳一張雕空了無人坐，係今日係多歌嘅，令我再不禁地遺憾。但在遠遠的以前，我 book 咗呢船，點知冇一個人。咁咪真係人又冇錢又冇，尷尬都唔知同邊個講好。最後點樣咧？最後好嘅，我哋係滿座嘅。我覺得幾遠啦，30人滿座都咁開心。咁同埋咧，最緊要係冇人嗌回水嘅。唔係有一個嗰個叫阿炳，即係喺度，你咪成日嗌回水啊？回水。係啦，佢係咁啊，佢就咁回水啊。咁你話我係咪講得唔好去嗌回水咧？梗係唔係啦，因為我記得啊。我真係記得㗎，我一揸支咪佢就嗌回水嘅。咁我嚟話，喂，咁你又嚟？原來佢話佢以為佢 talk show 就係嗌回水，其實佢唔係搞事，佢係搞下氣氛嘅。